早餐食啊，跟住晏晝要中午食啦，同埋仲有下午仲有茶點食嘅。咁有時又同我哋一齊做運動、踩單車嗰啲都會㗎。呢個夠靚同埋新啦，同埋感覺係似屋企嘅。佢唔舒服啊，佢請假。我係個姑娘啊，咁我係一間中心嘅主管。有新嚟嘅長者嘅話，我哋出去見一見佢，評估一個情況啦，適唔適合嚟中心啦。咁我哋會同治療師啊、其他人一齊傾，你專業人士一齊傾，咁制定一個適合嘅計劃俾佢嘅。左腳全身腳踭轉地，行路冇力咯，腳小腿冇力咯，喺街度跌到，最嚴重咪入院入過一次咯，住咗幾個星期啦。初期接觸個長者嘅時候係屋企人打嚟嘅，嗰時以我所知個長者係個糖尿，一日打2次針，加埋要食藥嘅，咁可能飲食唔係咁穩定啦。咁後尾嚟我哋中心之後咧，就飲食方面我哋會揾營養師啦、控制啦，咁就餐單啦，加埋嗰個運動，我哋個治療師同佢做運動嗰啲，咁加埋飲食，加埋營養，咁其實佢而家血糖穩定咗好多，覆診個次數都疏咗，冇之前咁密啦。咁其實佢之前打針係一日打2次嘅，一日打1次，個進展都好好啊，等佢開心嘅其實。佢手腳都冇問題，最重要就係嗰個腦部記性。你好似講咗啦，佢即刻唔記得，就係驚電咯，嗰啲煤氣咯，搞到我哋都唔放心咯。照顧者嗰種壓力都好大㗎，因為你長期對住一個長者，咁你自己個心理啊、身體各方面負擔都好重㗎嘛。咁平時如果湊住個長者，佢自己上去買餸或者可能去一個遠啲嘅地方都去唔到。咁如果長者嚟咗中心之後，家人就有時間可以做自己嘅嘢咯。咁佢會輕鬆嘅。你嚟中心，我哋減輕我哋負擔咯。冇我哋一日24小時都有照顧啊。因為其實佢有嗰個腦退化啦，咁有時我哋俾啲現實導向佢嘅，即係打譬如俾音樂佢聽，舒緩翻個情緒，咁 OK，同埋佢中意寫字嘅，寫毛筆字嘅，咁有時又同我哋一齊做運動、踩單車嗰啲都會㗎。佢嚟呢度啊，做運動啊、寫字啊，咁樣就會嗰啲記憶力就唔會下降得咁犀利咯。有時佢會一次半次會發嬲咯。但係佢嚟中心是少咗咯。其實佢嚟咗中心嘅話，對個長者其實都好嘅。如果佢屋企對住個屋企人冇咩活動俾到佢，佢嚟中心可以同其他參加啲群體活動啦，大家一齊玩。例如我哋有啲咩活動，我哋問下長者意見先。咁如果長者話中意打麻雀，我哋咪一齊玩咯。嚟玩數字牌，咁我哋選擇同佢一齊玩數字牌。我哋會尊重個長者嘅。有時喺屋企有啲乜嘢發生咗，翻嚟都會同我哋講嘅，大家都會傾下偈，即係好似朋友咯。係啊，好開心，好多謝佢哋咯，幫手咯，減輕我哋負擔咯。呢度乾淨啊，要姑娘要好啊，咁樣都好啊，照顧得好好啊。見到佢哋個身體慢慢咁進步向上，都戥佢哋開心咁。其實我想佢哋係健康，身體健康同埋開心嘅。即係健健康開心心呢樣係最緊要嘅。